嗱，大家睇到出邊嘅景色啦，我而家身處咧就係大廈25樓嘅位置，一個800幾尺嘅2房2廁單位。呢個咧示範單位咧，其實發展商都會買㗎。咁如果跟我哋買嘅時候咧，我哋係會幫你爭取一啲大嘅折扣優惠，發展商都係做緊㗎。咁呢個單位講緊嘅價錢咧就係85萬。咁如果想知道有啲乜嘢優惠嘅話咧，記得聯絡我或者我哋嘅團隊啦。咁一入門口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呢度會有一個非常之大嘅 storage 啦。咁右手邊就係一個 utility cupboard 嘅位置，洗衣機啊，或者係嗰啲暖氣嗰啲系統啊，全部喺晒呢個房噶啦。咁我哋再入嚟呢個主人房嘅位置咧，其實佢嗰個設計係非常之好嘅。佢係將嗰個 wardrobe 放咗喺呢度，有一個 walk-in closet 嘅感覺啦。然之後呢個就係嗰個套廁。咁 walk-in closet 嘅另一面咧，就係一個寢區嘅地方啦。咁你見到雖然佢間開咗，中間做咗一個 walk-in closet 啦，咁但係仍然有足夠嘅空間咧，俾大家三邊落床，同埋兩邊都放咗啲 coffee table 嘅。咁然之後仲要前面仲有少少嘅位咧，俾你做到張梳妝台。呢度出邊咧就係一個向南嘅景觀啊！我哋身處喺25樓，非常之開揚啦，可以望到呢個 O2 嘅景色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去翻隔離嗰個細房啦。嗰個細房咧，其實係非常之驚喜地咧，一啲都唔細嘅。佢係差唔多同嗰個主人房差唔多大，而且呢度冇咗嗰個 walk-in closet 嗰個衣櫃位間開啦，咁成個空間感咧就更加充裕咯。你會見到佢個示範單位上高咧係擺咗個床，亦都係兩邊都有空間咧，係非常之足夠嘅空間咧去擺其他嘅傢俬嘅。咁坐向方面咧就同呢個主人房係一模一樣噶啦，都係向南嘅景觀。咁嚟到對面一個客廁嘅地方咧，大家可以睇一睇啦。嗱，客廁咧佢係用一個浴缸嘅設計嘅，同嗰個主人套房個廁所一個企缸嘅設計係有所不同㗎。再出到嚟呢個客飯廳嘅位置啦，一個U 型嘅廚房啦，咁就你哋煮起嘢上嚟啊、攞嘢啊，各樣就比較方便啦。全屋配好 Bosch 嘅電器啦，焗爐、微波爐、洗碗機係啦，同埋一個抽油煙機啦、煮食爐啦，都配好晒㗎啦。再望望呢個兩邊朝向嘅客廳，佢呢邊咧就同嗰個房一樣啦，都係一個向南嘅地方，向南嘅位置啦。咁呢邊就係向西啦，望翻 City 啦。最遠咧，大家會見到呢個 The Shard 啦，同埋一個 London Eye 都會見到少少嘅。如果嗰個天色係良好嘅話。咁由於呢度已經係一個現樓嘅地方啦，咁發展商咧都係非常心急清貨嘅。而家呢個單位嘅叫價係85萬，我哋咧亦都係有啲限時嘅優惠或者大嘅折扣咧，可以俾翻大家嘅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就記得聯絡我或者我哋嘅團隊啦。